迎大家嚟到 Gentle， 耶！我哋有共通點啊，所以共通點除咗我哋靚之外咧，冇錯，就係我哋咧都係曾經追星嘅。咁我哋一齊傾下生命樹係我哋呢個 Gentle 裏面追星呢個題目。我哋進入呢個節目之前，我哋先嚟玩一個遊戲先。咁我哋就會點咧？我哋用 AI 去估一個明星佢叫咩名喎？咁就睇下我哋考下我哋係咪真係而家繼續有追星啊，或者對影視明星嘅認識啊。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姜濤係啊，姜哦，因為有個姜姜，呢個咩嚟㗎？有對翼。你哋有冇咩 idea？有封信咯。睇嚟佢係好似好陳奕迅啊！哦，勁啊！你咁都估竟然到，你識陳奕迅？犀利喎！係咪你聽爹哋聽陳奕迅啊？咦，我見到我英文字叫 wisdom 喎，係咪講嗰個藝人好有智慧定點樣？陳慧琳，智慧個慧，森林個林，陳慧琳。轉數真係快。周潤發周潤發點解啊？錢真係唔識喎呢個男歌手，男歌，有冇而家提示埋個姓？咩年代啊？係咯，而家而而家家呢個年代。張天賦哦，點解嘅？點解咁嘅？樣都得，因為張開手跟住天賦咯。哇！有錢係啊你哋呢啲咩圖嘅食字 get 嚟嘅喎，其實係。係咯。姓咩㗎？都係呢個年代嘅。洪家豪，我亂嚟啊！我而家啲亂嚟啊！而家啲男歌手啊，係咪啊？嘉嘉樹樹林嘉林家豪。林嘉林家謙，我識林嘉謙。林家謙飛啊佢，OK。我哋頭先咧太 into 啦，不斷咧就係講緊話啊，我哋係追星嘅朋友，追星，我都未唔記得介紹自己。使咪講自己咩？係啊，咁啊，阿 John 同我一齊主持啦。我哋今日有兩位後生仔都係我哋真 Gentle 嚟嘅喎，我哋嘅年青人。咁你介紹下自己啊？大家好，我係心樂。大家好啦，我叫欣樂。我哋都係讀緊中學㗎，係啊。咁講開追星，咁我講下點解你哋開頭會開始追星嘅咧？都係跟 friend 咯，即係可能佢有追，跟住咪會同你講，其實佢好靚仔或者好靚女嘅，跟住你會追啊，咁樣就可能跟咗，跟住就傻更更買一本專輯，跟住就開始咗追星啊。我就係即係佢 YouTube 上面咧就有啲跳舞 challenge 咁樣，跟住我就撳入去睇啦，跟住咧我就去聽埋個完整版，跟住聽下，哇好中意，跟住就入咗坑，就追咗星啦。你有冇跳埋個跳舞 challenge？係你應該跳埋而家即刻跳，而家即刻跳。阿 John 好似你以前會跳喎。唔係澄清嗰啲唔係叫跳舞，嗰啲叫打 call。咁可以上 Wiki 查咩叫打 call。咁你又講下你追星嘅時候其實係點嘅咧？咁我係中三開始，有個朋友就帶我入坑，即係開始追星咁樣啦。咁佢就介紹咗我一個日本好多人嘅女團偶像組合咁樣。咁我就一睇到，哇！啲歌好青春，好可愛咁樣。咁我就開始呢個追星之路，由中三去到中六，追咗3年。高中生活就喺追星入邊度過咗啦。我個年代咧唔係話咁多人追星嘅，咁我嗰時點解會追星咧？其實我諗翻住係我中學嘅時候，嗰陣時係我好唔開心，因為我屋企嗰時發生好多事啊，跟住因為呢啲事咧同朋友又唔係好開心，咁我發覺其實我人生好似突然間好唔開心，我就開始揾有啲咩會令我開心啲咧。咁我嗰時就諗開始會留意下嗰啲明星啦，跟住會去睇啦。有一集 Gentle 都有講咧，即係我唔俾嗰啲朋友嗌我名，唔好嗌我名，因為我中意嗰個明星叫做乜乜 Carter 咁樣，佢哋係美國明星嚟㗎嘛。我淨係啲同學嗌 Mrs Carter 我先會應嘅，如果我嚟嗌周婉婷，我係唔會應你嘅。當咗係一 part 啦。係啊，咁我覺得好似幾開心喎，因為我喺人際關係上面我都或者即係同人相處上面、家庭裏面我都感到失望啊嘛。咁我就覺得其實呢樣嘢好單向喎，淨係我中意佢，佢又唔會走嚟鬧爆我嘅。唔會受傷。係啊，唔會受傷，佢又唔會同我絕交，因為其實本身就唔係有咩關係。咁我淨係我投放感情，又睇到又好似好開心，同埋都好似同啲 friend 我覺得好似幾勁咁樣。有時就覺得我有個明星中意，我有個目標㗎。即係好似有靠山㗎嗰啲咁樣啦。咁我
想問下你哋，咁你追星嘅時候，你最瘋狂嘅一件事係乜嘢咧？即係其實韓團佢都係可能有啲即係未公開嘅拍立得嗰啲啦，就會擺喺本專輯度，跟住你就買啦。跟住我試過可能使幾千蚊買，就買好多本專輯，跟住試過即係想抽中嗰張未公開嘅卡咯。幾千蚊，但係因為幾千蚊對你嚟講應該都幾多。係啊係啊，因為嗰陣時先中意。係咯，哦幾千蚊係你大約幾耐嘅使費啊？有冇一個月啊？ 4個月，4個月啊，即係儲翻嚟嘅咯。係好。欣樂咧，你有冇？即係 IG 咧，佢會擺一啲 post 咁樣啦。嗯，跟住咧，我見到佢po 嘅第一時間，我就要即刻讚好，跟住我就要你要做第一個，第一個我做第一個讚好。咁但係你點 check 你係第一個啊？因為佢 IG 咧，佢佢會顯示有個顯示嗰個係點讚人數啦。跟住因為咧佢係擺咗 X 同埋 IG 兩個嘅，跟住就會排 X 先啦。跟住我已經揾到個邏輯咁樣啦。跟住我就會一見到 X 一出，跟住就 IG 即刻讚好，跟住就成日都做到第一個。跟住我仲要 cap 圖咯。哇！好有成功感，好有成功感你追得好貼喎你。真係好有。咁我最瘋狂，其實我都同大家差唔多嘅，我都係課咗金咯。因為我以前屋企係都幾窮㗎，咁我係冇乜話咩冇乜零用錢添㗎。咁我中四開始我就喺幫人補習，就係即係賺自己嘅生活費啦。咁但係我咧係會將我一個月幫人補習嘅錢買晒明星嘅嘢咯。係嘅，嗰筆錢對我嚟講都係即係好大，但係嗰刻就覺得太值得啦，即係嗰陣覺得係應該係咁㗎。當然大個就哇嗰陣時原來真係一擲千金，用好其多錢實啲錢都係擺晒喺呢啲位置嗰度咯。頭先聽咗你3個嘅故事啦，應該我係最瘋狂㗎啦。係啊，係啦，咁中學放 lunch 咁樣啦，咁就一般朋友同學仔就會出去茶餐廳食飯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就為咗慳錢，我要買佢哋啲周邊同埋 CD，我就要即係特登翻屋企食飯，因為我屋企距離學校唔係好遠，可以步行到嘅。咁跟住就係儲低啲錢就係追星，跟住放學翻到屋企就係唔溫書啦，唔做功課啦，就係睇 YouTube 啦，就聽佢哋啲歌啦，睇佢哋啲綜藝啦咁樣。跟住最癲一次應該就係將我幾年嚟，即係我都有啲儲啲錢嘅。咁咧就係為咗去到嗰個國家去到睇演唱會，咁就死慳死抵，死慳死抵咁樣就一跳一炮過去咗成個星期旅行，就為咗追星啦。而旅行嘅每一日咧，個行程咧都係追星、演唱會追星，買周邊咁樣咯。即係其實諗翻真係用咗好多錢。我知道除咗錢之外，其實幾得意啊！我哋傾偈嘅時候啊，發現其實原來當我哋咧開始追星，背後都有啲原因嘅。即係好似我頭先有分享，其實我嗰時因為我唔係好開心啊嘛，即係屋企好唔開心，好似有一個情感嘅寄託落去即係好似逃離咗一個現實，咁我就好似呢一樣嘢帶俾我啲歡樂啦。咁我知阿 John 其實嗰陣時都係你有啲原因係嘅，因為中學嗰陣自己人際關係好差嘅，即係冇好朋友，冇好人際關係，成績又唔好啊，咁對自己亦都好多自卑啊，好多負面。咁所以即係其實喺我嘅現實生活入邊啦，冇乜嗰個方向感，亦都冇乜意義感。咁所以咧我就轉折咧，我就揾咗追星呢樣嘢咧，去到代替咗，即係好似感覺追星入邊咧揾到嗰種嘅開心，嗰種嘅人生嘅意義方向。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揾到我自己最中意嘅事情，我就投放晒我所有嘅金錢啦、時間啦、精力啦，總之我頭腦諗到嘅嘢咧，都係為咗個目標，即係 all in 咗去追星咁樣。我就係有少少壓力爆煲嘅情況下啦，跟住就即係嗰陣時就係考緊試，跟住即係需要渠道去抒發你嘅壓力。係就係我抒發我嘅壓力啦。咁我就去聽歌啦，會特登去揾啲翻譯啦，跟住就覺得首歌好即係好抒解到我嘅情緒咁樣。啊，點解慢慢呢一樣嘢曾經咁重要，會喺你生命裏面慢慢你會覺得冇咁重要同 fade out 咗呢？嗰陣時我追星嗰排就係開始冇返教會咁啦，跟住就機緣巧合下去到中二尾咁樣就開始返咁，然後就即係可能又識返啲 friend 咁樣，跟住又投入咗教會嘅生活，咁就開始充實咗，就唔需要去追星呢樣嘢去彌補咯。我有一個轉機嘅，就一晚之間就冇追星。咁咧嗰陣咧就係我去咗教會嘅一個營會。咁喺營會入邊咧，就有一晚咧一齊，即係年青人咧就好火熱咁樣去到敬拜喎。咁喺敬拜入邊咧，我就突然間覺得好似喺
敬拜入邊，好似喺大家一齊咁樣追求神入邊，呢種滿足感好真實喎。即係相比起我喺追星入邊所謂嘅嗰種滿足感咧，好似真實唔係好似係真係真實好多。一嚟，二嚟係真係好似從未有過一種嘅滿足感，一種嘅開心，一個喜樂，反而喺嗰個營會嘅晚會入邊咧，讓我感受到。咁所以我同埋我喺當刻就覺得啊，即係原來我追求神嘅呢一個先係我值得去 all in 嘅事情。咁你身邊啲朋友會好 surprise 嘅，突然間一個咁毒嘅嚟結峰會會有啊，係咯，因為嗰陣我有一個追星嘅朋友啦，咁佢因為我完咗個營會之後，我同佢都有繼續聯絡噶嘛。咁之後佢有一日就揾我，喂今個星期有啲咩追星嘅活動啊咁樣。咁不過我唔知嗰個哪來勇氣，應該係聖靈喺度充滿我。跟住我就話：而家追星唔好玩啊，返教會啦。咁我就係啦，我都係啦，我都覺得幾型嘅嗰下。我覺得係自己入邊啊，原來喺神入邊揾到喎，所以我先會咁樣做咯。其實慢慢生命改變咯，係啊。我自己都係即係我都係會追，即係好中意追星，好誇張咁樣嘛。咁最誇張嘅時候，我咪即係會諗住嗰對 band 會嚟香港開 concert，好開心，已經儲定錢，然後喺 Form 3咋，已經儲定錢。點知突然間佢話新聞話佢唔嚟嘅時候咧，我就即刻喺個學校，我自己喺學校度就崩潰啦。跟住就喊啊，跟住就嗌，即係甚至我真係好傻咁就嗌同我你即係夾我隻手咧，就好傷心啊！即係其實我係平時理性，我係絕對唔會做呢啲事情嘅人嚟嘅。但係原來嗰一個原來可以咁已經失去咗你自己，即係冇咗嗰個理性。咁但係我自己改變係因為我由咁 into 到我真係我覺得返教會好奇妙係，我唔係好似阿 John 咁咧，突然其來一個聖靈感動就啲嘢冇咗啦。我係返到教會，我發覺其實因為我開始都話我唔係好開心啊個生活，咁但係慢慢發覺原來我唔係呢啲嘢去滿足我，因為我係覺得我返教會認識神之後，我個裏邊真係開心，我真係開心。而呢種開心係我慢慢離開，我唔驚人哋傷害我啦，我唔驚同人相處而嚟嗰種嘅即係嗰種傷心啦。咁當我慢慢恢復嘅時候，好自然咧，慢慢就冇興趣啦對嗰啲嘢，跟住就冇睇就擺喺屋企度，咁擺喺屋企一段時間，甚至未後來就清理咗佢咯。即係係啊，咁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即係好自然，其實個裡面更新改變咗，其實你個人又會好唔同咯，係啊。咁今日我哋分享咗呢個追星啊嘛，咁其實可能我哋裏邊都會覺得其實呢一樣嘢係咪話唔好呢？或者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翻嚟教會就會覺得我即係追星會唔會俾人鬧啊咁樣呢？咁我諗你哋呢一代係好啲嘅，你哋呢一代因為即係喺我哋教會嘅裏面都有即係係啊，咁所以我諗你哋唔會有咁嘅即係好大嘅壓力咯。咁但係我深信有啲人呢，可能有啲教會都覺得可能就會同佢講不可拜偶像啊！但係我諗喺我哋生命樹裏邊，我哋睇呢一樣嘢，我哋又唔係話會去批判大家，或者咁係罪啊，咁我係拜偶像唔好啊。咁但係我諗我哋喺傾談或者我哋嘅知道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我哋生命裏面嘅狀態。頭先分享其實我哋會有我哋狀態，原來喺個狀態裏邊，我哋做呢啲嘢，投放呢啲感情，其實係有啲原因嘅。咁我覺得最重要係其實你話我哋欣賞下佢好好啊，好靚啊，好有才華，其實呢啲都唔係罪，反而我覺得個重要係，我覺得開心係我哋每一個人啦。其實喺呢度慢慢經歷生命改變，即係可能因落去嘅壓力越嚟越細啦，即係會喺神裏面即係 release 咗個壓力啊，深深喺度識到好嘅朋友啊，即係阿 John 唔再自卑啊，我就離開咗過往傷痛啊。我覺得背後係呢啲係改變更為寶貴，以至我哋就唔使再某一啲途徑去成為我哋生命滿足咯。而我哋今日即係每一個人，我哋話其實我哋傾嘅時候，追星有一個特點咧，就係 all in，係咪啊？我哋就會投放晒全部嘅嘢，全部精力，全部時間，呢係一個精神嚟嘅。但係我覺得喺我哋生命樹裏邊，我哋今日我哋呢個 all in 嘅精神，
都係放喺神國裏邊咯。咁我覺得係好開心嘅，見到你哋暑假一齊翻到去教會裏面啊，呢個又係全即係去服侍神，將所有擺上俾神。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我哋生命樹群體嘅養分咯。咁讓我哋每一個人都去到繼續喺神嘅裏面咧，去到成為一個 all in，我哋咧去到追天國。Amen。